完成啦，放開啦啊！呢下好嘅，直頭蘸落去得噶啦，又好淋下邊又好啦啊！大家好，喺端午節呢段時間裏邊咧，我就少咗拍片啦。今日繼續同大家分享家常餸。材料有肉碎，啲肉碎咧係買咗之後叫佢攪碎嘅，好方便啊！放喺雪櫃咧，你隨時解凍就有得用噶啦。咁啊，買咗一嚿呢個鯇魚啊，呢一嚿係鯇魚嚟嘅。咁啊，有一條玉子豆腐，咁我貪佢少少地啦。咁有紅蘿蔔，有呢個皮蛋。咁啊，皮蛋咧你可放可以唔放嘅皮蛋啊。咁我都唔放晒成隻嘅，我放半隻嚟啫。間唔中咧放啲皮蛋都 OK 嘅嚇，因為皮蛋咧可以令到啲菜咧又腍又滑。咁喜歡食腍菜嘅人咧，咁佢就覺得好好食嘅。咁我都喜歡食腍甜嘅。咁啊有啲薑葱，嗱肉碎裏邊咧就配兩隻冬菇，香啲嚇，增加嗰個鮮香味。先整肉碎先，好，浸腍豉油。輕輕碼住佢，咁切過去，好，一入下嘅 OK， 放落嚟，放少少葱先，再加少少葱花落去，加少少個紅葱頭落去。一少少啊，薑啊刮刮佢，想放少少薑落去啊。好，切少少薑落去，一片夠啦。呢啲嘢咧，一陣先至放落去，調個味先，鹽、糖。胡椒粉，嗱呢啲咧就係小蘇打，咁你可以放，亦都可以唔放，佢就會令到啲肉咧嫩滑，好食，口感好好多嘅。咁你話我唔中意放，你可以唔放嚇。我今日就放少少嚇。好，蠔油或者鮑汁都得嚇，我呢啲係鮑汁，放啲落去提下先。我哋加少少水，加水之後我哋將佢揸下去，揸勻啲調味料之後。一大茶匙嘅生粉未夠啊，2茶匙，好，又要加水喎嚇。肉咧佢吸收水分好大下嘅，你唔使擔心佢。揸勻之後，順這個方向攪下佢，咁樣嚇，個手型攪下佢。好，啲水食晒入去啊！好嗱，家陣咧可以加啲葱花嗰啲落去啦嚇，冇咗麻油咧，我就加花生油啦。好，我繼續順一個方向揸下佢 ，OK 噶啦嗱，打下佢，放起身，打下佢，排下啲空氣嚇，放起身，打落去。好，得噶啦喎 ，OK， 將佢擠成肉丸嚇，你唔擠都得嘅喎，用根筆落去就得噶啦，滾湯嘅時候啊，咁你中意就可以擠一擠佢啦，好簡單嘅啫。好嗱，咁啊完啦，呢隻打下佢 ，OK， 俾啲時間佢喺度醃下嘅嘛，好，處理下呢個菜嚇，菜咧亦都要洗浸嘅，啲菜咧切咗嗰個切口啊，睇下乾唔乾淨，將佢一開二，咁樣開咗就得噶啦，切佢。簡單洗一次先，因為表層好邋遢。
養下佢，係啦，簡單實晒佢先嚇。好，第二次，我哋落茶匙嘅小蘇打落去，即時洗佢就得噶啦嚇啲菜。就咁洗啦嚇。認真大棵嗰啲，咪剝開嚟洗啦，我擦佢。好，攞過水嚇，第三次過水，最後就養下佢喺水頭沖沖佢先。OK 啦，乾淨嚇，控一控啲水，呢啲紅色㗎、黑色嗰啲全部清晒佢，揾個擦下佢，擦走啲血佢。就先切幾片薑，就咁大片嚇，斜斜地切開佢 ，OK。處理一下個皮蛋嚇，如果你唔怕乜嘢就咁剝佢得啦，連埋啲泥一齊剝鬆佢得就。好，剝咗佢之後，我哋咪洗嘅啦。要一半，你細食啲嚇，要一半嚇，一半咧雪住佢，係啦，多食又冇益嚇。好，切開佢，將佢碟仔度放埋先嚇。有啲紅蘿蔔嚇，紅蘿蔔片，好 ，OK。豆腐我哋就咁將似一嚿嚿得噶啦，好簡單嘅係。先要咗嗰個葱白先，切咗佢，要少少紅紅地嘅啲紅蘿蔔嚇，切絲，切幼佢。呢啲咧，我哋放啲水落去洗洗下，咁佢有水洗過佢就會捲起身嘅。葱白放喺度得啦。好需要喎！開火之前咧，呢邊係煲緊水嘅嚇，唔使話好熱嘅嚇。嗰啲油剛啱唔記得拍蒜頭啊，依家拍放落去，爆香下佢，調翻個慢火頭，少少黃，放埋啲薑落去。激動下佢，爆到啲薑透明，放些少鹽，保持嘅細火頭啊，慢火爆香，放埋啲皮蛋，開翻大個火咯喎，繼續爆佢一陣。嗱，呢邊嘅水係滾咗啦嚇，呢度係猛火，加滾水落去。未夠㗎，我而家要先浸魚嚇。OK， 呢個魚落去嚇，肉丸都可以落去㗎啦。而家係最大火嘅嚇，因為啲嘢未落晒去。好，嗱，嗰啲肉咧就落晒去㗎啦。肉丸落去之後咧，嚿魚咧已經係差唔多浸到啦。你如果話要多湯嘅，咁你咪加啲堆落去咯。嗱，呢個步驟咧，我哋要等佢滾起，調翻細火去嚇。好，冚蓋，即係有啲火吊住佢喺度滾下滾下咁樣嚇。咁啊8分鐘，我家陣將佢調轉咗放我哋呢邊。好，呢度滾啦，清水嚟嘅。咁我就乜都冇放。咁你中意就可以放啲油鹽落去得嘅嚇。拖水佢，滾起就得噶啦，關火，將佢留起身，攤開下佢，唔好佢噏住咪黃嘅。加
家庭咧，我哋就唔使話過冷河啊，食剩唔使噶啦，就咁簡單啲啊。好，呢個移翻過嚟，嗱，一陣咧就係8分鐘噶啦。開蓋，我哋開蓋咧，首先係試嚿魚，呢啲肯定熟啦，浮晒起身啦，係咪？試嚿魚熟未？最後嗰度，熟啦嚇，8分鐘 OK。熟咗就冇喺度浸住啦嚇。平鑊鏟起佢，好裝住佢係咁。嗱，紅蘿蔔你自己中意食幾多放幾多落去，係啊。豆腐呢啲都落得去噶啦。想佢太耐嘅啲肉丸係撈起佢，因為咧我哋啲菜都仲要滾一滾佢嚇。好靚啊啲肉丸。好，我將啲菜放翻落去，滾一滾佢嚇。好嗱，得噶啦，已經一陣間好腍噶啦，已經係嚇。將啲肉丸放翻落去，好靚到係咧，一齊。好 OK， 搞掂。啲鑊仔細細地咧有好處嚇，咁你就咁成兜拎出去食都得噶啦嚇。完成啦，放開啦啊！調翻個細火頭啊，燒熱下呢個煲先。我咧就放啲油落去，跟住灒熟油啊。咁睇翻我哋啲舊魚啊，將剛啱洗乾淨嘅葱啊，少少。我哋放筷子落去，喳喳聲就 OK 噶啦嚇，然後翻過先，直頭將個紅葱白放落去 ，OK 噶啦，得噶啦。我關咗火啦，已經係好靚，直頭灒落去得噶啦。靚晒，香晒啦嚇。蒸魚豉油加啲落去。煲熱啊嘛，係咪？加落去，咁啊，你中意淋上邊又好，淋下邊又好啦，OK，正。試嚿肉丸先，好鮮味，好嫩滑嘅浸出嚟嘅丸啊，好靚嘅，白雪雪，好嫩滑嘅嚇，又香又滑。咁今日嘅影片就分享到呢度啦，有興趣嘅朋友不妨去試下，記得訂閱我頻道啊，順便點個讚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